冬天過去啦，見到大地充滿咗生機，春天開始嚟啦。我坐喺窗前，睇下周圍花喺度開緊，草都喺度生長，萬物好似靜靜咁樣甦醒。見到呢一個充滿生命力嘅世界，我嘅心裏面都有一個嘅好奇。見到一切都咁靚嘅，究竟係邊度嚟嘅呢？佢能夠叫樹木發芽，花開遍滿全地。佢亦都能夠編織每一片樹葉嘅紋理。佢就係做萬物嘅主，亦都係我哋最親近嘅耶和華上帝，我哋嘅阿爸天父。雅歌2章11至12節，因為冬天已往，雨水自住過去了，地上百花開放，百鳥鳴叫的時候已經來到。聖經講俾我哋聽，一切都唔係偶然嘅，係創造天地嘅主，佢用智慧同大能做咗萬物。親愛嘅天父，愛我哋嘅主耶穌，我哋感謝你，俾我見到窗外百花開放，雀仔嘅叫聲，我心裏面真係要發出讚美嘅聲音。你嘅應許係真實嘅，冬天總會過去，雨天總會止住。既然你能夠叫枯木都可以發芽，清楚每一塊葉嘅脈絡，求你照住雅歌嘅應許，讓春天溫暖嘅陽光照喺我哋嘅心房裏面，讓屬天嘅平安春雨一樣滋潤咗我哋嘅靈魂。求你醫治我哋軟弱嘅身體，平息我哋嘅思緒，讓我哋喺你嘅愛中重新得力。感謝主，讚美主，因為我哋知道所有一切都唔係偶然嘅，係你嘅智慧同大能做咗萬物。如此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